基督教咧係一個唱詩歌嘅一個宗教，所以你印象中返到教會或者係好多聚會裏面咧，我哋一定有唱詩嘅部分特別主日嘅敬拜咧教會都係好着重有詩班或者係有小組係帶領弟兄姊妹咧一齊係向我哋嘅上帝獻上讚美嘅歌聲喺團契開始嘅時候咧，實有短詩時間咁我相信在座返過教會或者團契你都會有帶唱詩嘅機會咁咧所以我哋當中我哋樂有聲嘅弟兄姊妹同埋我哋司琴姐姐我哋嘅指揮以及咧係唔同嘅崗位嘅弟兄姊妹咧，都係藉着神賜予佢哋有唱詩嘅恩賜讓呢個詩歌係可以透過去到唔同嘅地方嚟到係去侍奉神，同埋咧係同弟兄姊妹接觸嘅。我哋8月份咧就落咗單灘嘅龍城中心同短宣隊咧，佢哋有個街頭報導，咁好難得㗎。咁短宣隊嘅弟兄姊妹咧喺街頭撞到行人咧，佢哋就係傾偈。咁而我哋咧就陪住佢哋咧，我哋又有邊唱詩。咁上次嘅經驗咧，即係見到有人停低，係同短宣隊嘅弟兄姊妹咧係傾咗4-5個字嘅。我哋一邊唱詩咧，佢哋一邊係聽佢哋點樣即係有問有答係能夠同佢哋傳講福音我哋作為咧詩班隊咧，好似天使咁樣喺背後咁樣和唱嗰個即係嘅情景咧，都係好感動雖然咧喺單灘咧人來人往來去匆匆，但係有啲人就停低望下我哋同埋你話嗰個着紅衫嗰個唱得好大聲嗰個指揮又煮得好好咁都講幾句咁所以能夠藉着詩歌咧係將我哋向神嘅讚美，將我哋同神嘅關係咧係能夠拉近。咁我哋在座當中即係嘅朋友可能你自細分喺學校，如果係教會學校咧，你哋已經好慣喺早會嘅時候係唱詩或者你自細返教會返主日學又係唱詩嘅。但係咧或者你年長嘅時候先至有機會接觸教會或者有機會喺呢度聽到福音或者係有我哋嘅詩歌隊嚟到係去有活動但係無論咩嘅情況咧，我都希望你係可以咧係多啲聽又或者跟住唱，因為咧詩歌咧都係俾我哋咧係有好多寶貴嘅信息。頭先我哋姊妹唱咗有你真偉大奇異恩典或者係咧即係真光照耀呢啲咧都係將我哋所信嘅神我哋能夠咧係藉着神嘅恩典咧，可以係被神咧赦罪，能夠係得着救恩咁都有好多好寶貴嘅信息嘅。但係我近來咧返到教會，或者係我接觸我嘅弟兄姊妹咧年青啲啦或者即係我當係年青啲嗰啲咧，都係做咗媽咪㗎啦或者都45零歲佢哋咧就細個嘅時候或者喺教會學校讀書，但係後來忙工作結婚湊仔咁真係唔係好多有教會嘅團契或者係主日學嘅機會。咁佢哋信咗主之後咧，佢哋敬拜咧，佢哋就動咗喺度嘅啫。崇拜嘅時候佢哋唔唱詩嘅。咁我同佢哋教即係主日學或者同佢哋一齊有查經嘅時候咧，我哋會講起我哋信主之後咧，我哋都要常常讚美我哋咧係可以咧有團契嘅生活同埋咧藉著詩歌咧係可以即係唱出好多感恩讚美嘅即係嘅心懷。但佢哋唔唱，一來話唔識唱，二來咧隔離又唔唱，佢又唔唱，我都唔唱㗎嘛。即係企喺度就成個崇拜就即係企喺度。咁我覺得好可惜因為我哋嘅信仰係能夠係好多詩歌嘅，由舊約開始就係喺會幕裏面敬拜，直至到所羅門見到殿嘅時候，佢都會係有一個詩班喺殿裏面係唱詩讚美神。到宗教改革馬丁路德佢哋亦都係好着重嘅係有好多詩歌嘅讚美。到我細個返教會咧，我初中返教會我返主學咧，
我哋又冇而家咁威咧，有 PowerPoint 啊，有好多嘅即係AV 啊，錄影帶嘅歌星啊。咁啊，我哋細個返教會咧，我哋有一卷嘅詩歌紙嘅。如果你都同我一樣喺小時候返教會，我哋主日學咧，我哋就唱歌先嘅。咁咧嗰卷詩歌紙咧係用白色嗰啲紙啦，捲住一捆嘅。咁咧用個架咧就掛喺度咧，用條藤條咧或者用支棍咧就撩住佢，唱一首就撩一首咁樣咧，就係唱15分鐘、20分鐘，甚至咧係唱半個鐘先至返主學。所以自細咧返教會咧係唱好多短詩嘅。咁而家我哋就知道喺呢把年紀咧，我哋好多嘢唔記得，但係細個嗰啲嘢係記得。你細個你讀書嘅時候有啲嘢原來你而家記得，但係琴日你做過咩咧？係諗嚟諗去都唔記得其實做過啲乜嘢。咁所以即係如果即係你細個能夠唱到詩能夠係喺腦海裏面彈出一啲短詩咧，其實係好開心嘅。你遇到咩時候有啲歌係彈出嚟？就算而家話，我唔係唱好多詩。或者唔識好多詩，但係咧，如果你個手機咧，你碌下佢咯，喺 YouTube 碌一啲詩歌嘅名或者咧係遲啲我陣間叫阿 May 咧就將我哋樂樂有聲啦，我哋有好多短詩嘅 video 嘅，咁一陣間咧就介紹下點樣喺 YouTube 樂樂有聲咁樣咧，你又可以聽我哋即係詩班都能夠唱好多傳統嘅詩歌。即係我唔係話而家新嘅詩歌係即係唔得但係我哋自細聽慣啲 old school 咧即係啲舊嘢咧，好似舊嘢有好多好多寶藏咁啲新嘅詩歌咧你可以係慢慢認識或者跟住唱。但係我哋自細返教會返喺學校喺組會唱好多我哋頭先頂姊妹唱嗰啲詩歌嚟嘅咁因此咧，我都好盼望大家有時間嘅話咧，你除咗追劇你除咗咧係睇其他嘅資訊之外咧，你喺網上裏面咧係即係揾下一啲詩歌，特別咧係大衛咧能夠寫好多嘅詩篇嚟詩篇23篇大家即係好似好容易咁咁咧你可以即係喺網上揾呢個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詩篇23篇嘅詩歌，你又可以聽可以跟住唱。能夠藉着詩歌咧，喺某啲嘅時候係成為你向神嘅讚美。仲有藉着詩歌咧，可以係喺你一啲嘅特別嘅時間咧，你係可以有詩歌成為你嘅力量，成為你嘅幫助。我哋呢把年紀咧，有時咧夜晚都瞓唔得幾耐嘅，有時半夜咧你會醒咗嘅，唔知因為咩事或者屋企裏邊親人兒孫有好多令你咧即係掛住喺心頭嘅，你瞓唔到覺。我有時都係半夜有啲事咧係我瞓唔到覺，或者好多事咧好大嘅掛慮嘅，咁我就會唱歌嘅。當然會祈禱啦即係有時咧交託俾神啦，仰望神。但係有時咧你諗下咧，有啲詩歌咧係幫你度過漫漫長夜嘅。我最中意有時唱主禱文即係如果你唔識上網碌下佢你又可以跟住即係有唔同嘅版本嘅有即係團契遊樂園即係有啲係唔同嘅即係新穎啲嘅。咁我哋會成個主禱文咁唱咗出嚟。咁你唱出嚟咧，跟住唱又瞓到覺嘅喎。唱你就去進入夢鄉喎。咁但係有時咧，你心裏邊係好多掛慮嘅，好多即係嘢係即係唔識點講。但係咧，我咧就隻神咧即係唱我有平安像江河我有平安像江河，我有平安像江河，我有平安像江河在我心你有平安啦，有喜樂啦咁咧你又可以哼呢啲短歌，呢啲就係10幾歲時翻主學唱咁咧就如果咧有時唱即係好似像鹿渴望溪水我嘅心咧好似鹿咁樣咧渴望神。咁你又可以透過詩歌咧係作為一個禱告咧嚟呈獻俾神。咁所以咧唱歌實在係不得了多唱詩歌咧係特別咧令我哋同神嘅關係，甚至咧係讓自己
喺即係唔穩定嘅情緒啊，或者係開心嘅時候啊，詩歌都可以代表你嘅心咧係向神呈獻，或者咧將你嘅心咧係藉著詩歌咧係得着平安，得着一個力量啊。咁所以咧，即係大家都可以係多啲嘅聽啊。如果我哋嚟嘅時候咧，繼續多謝你哋捧場啦，一齊唱詩讚美神啦。或者咧你得閒嘅時候靜落嚟嘅時候咧，你又可以即係上網聽下歌。中秋節喺電台啊，或者係好多時你都會聽到鄧麗君小姐呢一首嘅月亮代表我的心咧，係好似即係應節嘅歌嚇。但係你留意歌詞咧，其實呢首情歌嚟嘅喎你問我愛你有幾深，你食下我一啖，跟住我又掛到你好緊要咁咧就思念你到如今嘅係一首情歌嚟嘅，又唔知點解咧係中秋就聽情歌但係背後嘅意思咧就係月亮喺中秋咧就分外明分外圓，以一個完美、一個皎潔明亮、一個嘅清純咧，係代表一份即係好真誠、好完美好單純或者係好皎潔嘅一份嘅愛意但係我哋會睇到其實我自己感覺咧，中秋節聽月亮代表我的心咧，係我哋係懷念阿鄧小姐係多即係聽下佢嘅歌咧，就幾廿年佢離開咗，都係仍然咧係人靚歌甜即係前無古人嘅一個嘅即係最具影響力嘅華裔嘅一個嘅歌者一個 superstar。咁其實月亮代表我的心咧都係代表一份嘅一個愛慕一份嘅情意。不過咧粵語版本咧，你就係睇到咧係一個福音版嚟嘅會講到咧神赦罪嘅恩典神咧唔計較人嘅錯。不過咧佢嘅歌詞裏邊咧，我頭先留意歌詞咧，佢話咧我哋有時即係做唔到我哋有時咧就係遇到有困難，有好多嘅憂慮不過感恩咧，我哋有神神咧就俾賜俾我哋有智慧又唔計較我哋即係嘅軟弱又俾我哋有救贖嘅恩典等等。但係呢個咧都係好要砌住個音韻咧嚟到係砌一啲歌詞嘅內容嚟㗎。其實點樣先對神表達一份最大嘅愛咧？其實聖經有教導我哋嘅。聖經咧喺福音書嘅時候咧，如果你記得有一個文士就問耶穌夫子，律法裏面邊一個係最要緊㗎？咁你記得咧，耶穌就話即係耶和華你嘅主係獨一嘅真神，你要盡心盡性盡意即係新約嘅版本咧，仲有盡力愛主你的神咁呢個咧係一個最大嘅誡命。主耶穌咧就係用呢個嘅教導咧嚟到係去回答文士其次就是愛人如己都要包含到呢個喺舊約同埋咧係耶穌嘅時候咧一個敬神愛人嘅一個嘅教導。其實原來睇翻咧呢一個嘅教導咧喺舊約摩西五經出埃及記之後嘅創出利民申咧，喺申命記第6章第4至5節咧，就摩西係向以色列民咧就係頒布10誡之後咧，佢係教導以色列民咧，佢話以色列你要聽耶和華你嘅主係獨一嘅真神，你要盡心盡性盡力3個嘅啫愛主你的神咁呢個咧就係喺即係出埃及嘅時候，到差唔多你要入迦南嘅時候咧，摩西係再一次咧就係向以色列人去即係教導呢個嘅 Torah 即係訓誨係神命令嘅吩咐嘅。咁因此呢一個就係到而家咧，猶太人每日朝早同埋夜晚咧都要背誦一次嘅經文。佢嘅講法叫 Shema S-H-E-M-A 我哋如果用中文咧就係示馬表示嘅示馬路嘅馬玉字旁，即係玉字旁一個馬字Shema。咁呢個 Shema 咧就係神俾當時佢嘅子民一個最大嘅一個吩咐。所以咧即係摩西即係差唔多咧係呼天搶地咁樣話你哋要聽你哋要遵行神嘅吩咐，你就蒙福。如果你唔聽咧，違背神咧，你就係受咒詛。咁因此呢個 Shema 咧就係神
吩咐同埋教導人點樣用盡心、盡性、盡力嚟到去愛神。咁咩叫盡心咧？如果即係簡單啊，我最近咧係教主學或者教聖經嘅時候咧，我都會中意咧係喺 YouTube 咧就揀一個咧叫聖經工程 Bible Project。咁咧呢個 Bible Project 一個短片咧係3-4分鐘嘅啫，佢就會將好多嘅聖經裡面一啲重要嘅一個信息咧，係透過嗰啲畫畫啊，透過嗰個講解嗰人咧，比我講得更加好多倍嚇。咁咧就將 Shema 咧係解釋出嚟。咁其實盡心咧，心咧係你嘅思想意念啊，你嘅判斷，你嘅回應嚇。性咧其實係你嘅全個人嘅精神狀態啊，你整個人嘅全部嚇。力咧原來原文咧佢其實係一個形容詞嚟㗎，就係話即係去到最好啊。所以神創造天地咧，第7日咧神咧就用2個即係最好極啊，即係神看著是好的咁樣。咁係一個最好最高嘅境界嘅一個嘅狀態嚇。然後個盡力咧就話你用你盡嘅即係精神力氣行動言語咧嚟到係去表達對神嘅一份嘅愛意。咁因此呢個 Shema 咧，其實無論係中秋節或者由歲首到年終咧，你能夠去回應神唔係用個月亮嚟代表你嘅心，而係咧你跟住聖經嘅教導用 Shema 係《申命記》第6章4至5節咁嚟到咧係作為你嘅禱告耶和華上主係你耶和華上主係獨一嘅真神佢係創造天地嘅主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主你嘅神聽佢嘅教導咁所以中秋節除咗聽鄧麗君咧，你就翻返去神嘅話裏邊跟從神嘅教導。咁咧，我哋多謝大家今日咧圓滿結束啦。咁我哋有機會再嚟嘅時候咧，就再多謝大家嚟到一齊用詩歌嚟到係去讚美神。